正史狗公黃廢柴鹹濕佬軟飯廳面仔25歲性騷擾一單，到今年又整咗一單。佢啲咁嘅戀童癖最有歲做骨灰嚟獻世，最中意鹹濕啲小朋友，佢條粉腸真係強姦。正史狗公黃廢柴無料扮四條正殘廢狗官包庇佢 blame the victim， 攞啲小朋友嚟玩，仲話小朋友隱瞞所謂親密關係勁廢，偽性騷擾戀童癖整垃圾下世實仆街冚家產。佢條粉腸最中意偷影又非禮埋小朋友 having conviction derivation sign 中啲會實打999。條鹹濕佬係食屎狗，戇鳩傻閪柒頭四眼仔，實屬6、7樓。明明佢話佢自己做補習，但係佢個人好垃圾，最中意借啲鹹濕女仔，佢個朵係好 L 臭，臭到上天空都聞到空氣污染到人都走。你咪食大安旨意下世實做貴婦狗，佢條畜生認屎認屁的確係實屬九流到所謂血流成河，流到成頭都係頭油，由流到頭髮好臭，臭到人都打3條狗。佢條粉腸嘅垃圾醜聞爆到咁都唔知醜，黃匪廢柴狂摸女仔啲胸，仲要摸身蛇嘴，喺度借啲意舐埋佢快喺狗腳大，佢垃圾暗個彎位，日日喺度飛嚟到個女仔狂嗌唔制。香港都有幾千萬個獨撚喺度追求夢中情人，淨係識得幻想，唔識行動之餘追求唔到又喺度發蚊疹。佢哋有套標準就係要啲女仔為撚軟白又瘦，溝唔到女日日喺度所謂酸葡萄心態，永遠都係着咗碌撚，成兩包垃圾幾千萬高布林就係連傻鳩跟畜生都不如，佢哋一出全喺度非禮女仔 ，incel 一棍就好兇狠，就係師出有名，整咗黃廢柴出嚟害鳩個小朋友，搞到個小朋友一世有陰影，就係黃廢柴揾閪笨。佢條狗公冇撚學過性知識，淨係細個飲過麥當勞朱古力奶昔，連正常女都冇砌過，淨鳩實得手，證明只幫小朋友補習係要揾啲肉葉嚟堆積。正死狗公黃廢柴黑化到老鼠都不如，悉尼老鼠都正常過去，要搞到好大協兵，日日性騷擾小朋友，甚至強姦小朋友，條性路仲唔快啲 say his reckless crime is fucking big。九龍的新速黃廢柴係宇宙最垃圾案 L9， 明知佢係 S 級犯眾生都係唔撚使發吽竇，嚇到個小朋友乜都唔知，搞到法官 hea 放佢走，仲好意思話黃廢柴同小朋友恩愛到白頭。狗公黃廢柴幾撚時俾人等天收 ，everybody wants to beat him down， 老天有眼佢有排受小朋友盡全力 say no， 但係黃廢柴翻好 say yes， 佢粉腸繼續戀童癖幾撚時俾人落鐵釘就。小朋友盡全力 say no， 但係黃廢柴反口 say yes， 佢條粉腸繼續戀童癖幾撚時俾人落鐵釘就。